呢度咩？呢個咩地方啊？清景農場，綿羊啊，喺度做緊咩啊？食緊草。有冇屙屎啊？冇。你點知啊？快啲望住個鏡頭啦！仲有咩講？今日係第幾日啊？今日唔記得。佢呢隻係咪好似剃咗啲毛啊？係啊，睇啲毛，但已經生翻好多出嚟㗎。我係綿羊啊！哦，你騎唔騎啊？唔騎啊！你騎啊！你試下騎啊！快啲快啲！得到佢上山啦已經。Hello。Hello。冇啊，係啊。今日已經係第6日啦。呢度靚唔靚咧？第6日靚唔靚啊？靚都好靚啊！呢度好似嚟咗英國咁樣。係。係啊，你睇啲羊好純嘅，佢唔會走嘅呢一隻。你中唔中意羊咧 ？OK 啊。點解啊？中意龍多啲。好啦，拜拜。